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咁今期咧睇標題都睇到啦。由於台灣嚟香港咧就非常之近啦，亦都係咧好多香港人咧即係去呢個短途旅行嘅地點嚟嘅。所以咧今次咧就會同大家咧分享一下咧喺傳聞中咧有關於台灣咧一啲猛鬼嘅地方。希望大家中意啦。另外啦，如果大家聽完呢期節目之後咧，如果中意嘅話咧，咁就麻煩點讚啦、留言啦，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未訂閱嘅觀眾咧就快啲訂閱啦，訂閱係免費嘅。訂閱咗之後咧，最好就撳埋側邊嘅鐘仔。咁當我哋有新片嘅時候咧 ，YouTube 就會通知你噶啦。咁同時最好咧亦都 follow 埋我哋嘅 Facebook。佢裏邊咧就會講我哋呢個台咧一啲較為新嘅動態嘅。另外啦，如果你想支持本台發展的話咧，亦都可以透過咧 Super Fans 功能咧嚟支持我哋。除咗 Super Fans 功能之外咧，亦都係透過以下嘅方法咧嚟支持我哋嘅。好啦，喺度借少少時間咧，就多謝一啲聽眾先。佢哋分別就係 Johnny WCS 啦，同埋 Kitty C 度。佢哋咧都係透過咧 Super Fans 嚟支持咗我哋嘅。好啦，唔阻大家寶貴嘅時間，我哋開始啦。好啦，跟住落嚟咧要講呢個地方咧就係咧台灣嘅杏林醫院。講少少背景先啦。杏林醫院咧就建於咧1975年。當時咧係由3位醫生咧佢哋合資咧興建嘅。分別就係吳大輝啦、許博英、張心川。佢哋3個咧就夾錢啦，就喺個台南市西門路上邊咧就起咗一棟咧就即係大型嘅綜合醫院。其實又唔係真係話太大型嘅，你預佢都係5-6層樓高左右啦。不過咧當時咧因為佢哋本身喺醫療專業裏邊咧都做得唔錯啊。結果成間醫院咧營運咧上嚟咧，亦都好受當地嘅民眾咧歡迎嘅。連當時嘅副市長咧阿張麗堂咧，亦都曾經對佢哋咧作出表揚。但係咧就始終係一間就私營醫院啦。即係當中咧可能牽涉到一啲利益嘅關係啦。就話說咧就即係喺經營咗呢個醫院大概20年到啦。期間咧其實就不斷爆出咧個醫院裏邊咧就即係成日做啲虛假嘅醫療記錄啦，即係主要都係要嚟呃啲保險費啊之類。變咗咧一時間就由一個好有名望嘅醫院咧就變得聲名狼藉。去到1993年咧就更加咧俾政府咧就勒令停業嘅。停業咗之後咧，一剎那成間醫院咧就人去樓空啦。一啲設備各樣咧都冇被搬走嘅，依然留翻喺個建築物裏邊。可能由於醫院本身亦都係一個聚陰之地啦，變咗咧好多人就話佢哋即係搬走咗之後咧，醫院裏邊咧亦都發生咗好多咧即係好靈異嘅事件啊。當中咧就較為出名，即係廣為流傳嘅咧就係話咧喺醫院嘅4樓嗰度咧就成日咧啲人喺窗入邊望入去咧都見到個咧披頭散髮嘅白衣女子咧就喺個醫院4樓個窗邊度咧就同行過啲人咧就揮手啊。其實醫院裏邊內部咧就即係有啲靈探者即係提供翻啲資料啦。就自從搬走咗之後到而家咁多年啦，就曾經有啲人去靈探過影翻嚟嘅相，見到咧其實醫院裏邊嘅即係啲擺設啊各方面都已經係即係一片狼藉噶啦。啲器材啊醫療用品啊就擺到一地都係啦。同時都因為可能有啲人去靈探過嘅關係啊，變咗咧就成間醫院嘅地下上面咧都好多咧即係啲焚燒過嗰啲香燭冥鏹啦。即係其實都姑勿論係咪真係有鬼啊？但係你去到個地方，即係喺個廢棄醫院裏邊，又見到咁多呢啲咁嘅物件嘅時候咧，其實你心裏邊咧應該都已經有啲咧，即係唔係咁安樂嘅感覺啦。同時咧，亦都事實上咧，就有好多咧曾經去到靈探嘅人咧，又真係有好多咧都非常之靈異嘅遭遇。更加得人驚嘅咧，就係咧佢哋靈探完之後咧，有啲即係時運低啲嘅人啦，真係咧就會發生咗啲不幸嘅意外。咁呢個咧，我哋陣間後少少講。因為咧，我哋首先咧就講咗咧較為即係矚目啲大單啲嘅一件事先。就話說咧喺2020年嘅時候咧，就有一套電影咧就叫做《杏林醫院》啦。當時嘅劇組人員咧就即係我唔知呢個係出於堅力定係咩原因啦。佢哋咧就真係咧就去翻實址啊，去咗杏林醫院裏邊咧就拍成個咁嘅電影。喺拍攝期間咧就靈異事件咧就不斷發生。有啲人咧就歸咎於因為導演本身咧係個無神論者啊，佢又唔係好信呢啲嘢嘅，所以咧佢哋開鏡嘅時候咧就基本上就冇拜到神。當然啦，有好多工作人員啊或者演員方面都會即係有啲不滿啦。但係咧好可惜咧就係始終咧你一個電影裏邊咧，你個導演嘅地位咧就等於套戲嘅神啊。
所以咧佢話唔拜神咧，咁你大家亦都冇辦法，咁啊唯有繼續拍攝啦。咁啊當時嚟講咧，拍攝咧好多時佢哋已經係有好多靈異嘢發生嘅啦。咁啊細嗰啲唔講啦，就講啲大單啲嘅。咁啊就係譬如有女主角咧徐立淇啊，咁佢拍完一場咧即係上吊嘅戲之後咧，咁啊拍完之後就收工啦。咁點知第二日起身咧就發覺自己咧就失咗聲，即係完全就講唔到嘢。咁啊曾經去睇過醫生嘅，但係醫生亦都咧即係查唔明究竟係咩原因令到佢會失聲。咁啊結果就令到拍攝進度就即係停頓咗啦。咁啊收尾咧就話說佢有一個朋友咧就有陰陽眼嘅，咁就去咗探啊女主角即係阿徐立淇之後咧，就發覺咧話佢咧有俾好多啲冤魂咧就跟咗喺個身後邊啊。咁啊後尾咧就經朋友介紹啦，咁啊輾轉咧就去到一啲寺廟裏邊就即係拜神啦。咁裏邊嘅人就幫佢哋就做咗啲驅邪嘅法事啦。咁啊做完之後咧就真係奇怪喎，咁佢啊收尾咧失聲嘅情況咧就不藥而愈就好翻，咁就可以繼續拍攝。咁啊但係呢件事啊始終就好快就會傳到去劇組裏邊噶啦。咁啊所以大家咧即係對呢個拍攝呢個工作啊，不免喺拍攝嘅時候咧都會戰戰兢兢咁樣啦。咁啊講翻阿導演咧阿朱家麟啦，咁啊頭先都講過啦，因為佢本身就係個無神論者啦，咁佢又唔信呢啲嘢嘅，咁所以咧開鏡就冇拜神。咁就話說咧，當佢拍完成套戲之後咧，佢仲即係洋洋得意啊！即係佢就話使乜拜神啫？呢啲嘢根本上就係迷信。嗱，咁而家拍完晒成套戲啦，結果咪乜事都冇。咁但係咧就後尾咧，咁你拍完套戲咧，即係拍攝部分完咗啦。咁其實仲後期嘅時間咧，即係做後期都要做好耐噶嘛，即係嗰啲剪接啊、配音啊之類啦。咁就話說咧，喺佢哋後期製作嘅期間咧，就不斷咧都有怪事發生。即係唔係機器壞就係啲人有事，咁啊結果咧就令到個電影嘅進度就落後得好緊要啦。咁啊遲遲都冇法子上映，咁啊後來都冇辦法啦。即係雖然個導演就咁招積啊，咁啊但係結果咧收尾都聽人講，咁就去寺廟嗰度咧就都要拜下神咁樣。咁啊當時咧佢去嗰個地方咧就係喺石碇嗰度啦，咁啊去咗其中一間嗰啲宮廟裏邊拜祭。咁啊當時個師傅咧就話俾佢聽啊，就話咧竟然係有一個咧上吊輕生嘅紅衣女鬼咧，一直就跟住個導演，一跟就跟咗3年。咁啊導演其實最初都諗唔睇，即係點解會有個咁嘅即係靈體咁樣跟住佢啦。咁但係後尾咧佢就發覺咧喺戲裏邊咧就曾經咧就拍過一幕就係紅衣女鬼上吊嘅情景啊。咁就唔知係咪因為咁樣咧就誤打誤撞啦，就觸怒咗喺醫院裏邊咧，即係可能有個類似咁嘅樣嘅靈體。咁啊結果收尾咧就即係一直就纏住個導演啦。即係其實佢身體都唔係咁好噶啦，即係拍完戲之後。不過佢就唔信邪咧，即係佢係冇理咁解嘅啫。咁啊收尾又冇計啦，咁你做唔到後期，咁你焗住都要去即係要做下啲拜祭嘅工作啦。咁啊經過一番操作之後咧，即係完成晒啲法事儀式之後咧，咁就講就奇怪喎。咁啊收尾咧就成件事咧就變得咧順利翻。咁啊結果電影咧亦都可以上映啦。咁啊講完啲電影拍攝人員啦，咁我哋亦都講下啲即係一般嘅朋友就去靈探又有啲咩遭遇咧。咁啊嗱，話說咧其中有一單啊，就有3名嗰啲大學生咧就去到咧個醫院裏邊探靈。咁啊其實佢哋3個咧即係話就話探靈，但係其實佢哋個心就唔係好信嘅。即係佢一路上咧，佢哋都喺度咧即係講下笑啊，即係玩下咁樣，即係大聲笑下咁樣咧就去探靈嘅。咁啊一直都冇事，但係又真係咁啊！但係咧，收尾到佢哋咧去到醫院，即係個地牢舊陣時嘅停屍間嗰陣時咧，奇怪嘅事咧就發生啦。咁啊，去到呢個即係咁敏感嘅地方啦，咁佢哋即係要威噶嘛，咁啊，梗係咧就影翻啲相喺度打卡，就即係發上網絡上邊啦。咁啊，但係咧就正當佢哋拍攝完，即係發咗上網絡之後咧，佢哋咧無端端咧就收其中一個人啊，佢哋再影相嘅時候咧，個電話咧就突然之間咧就即係有來電啦。咁啊，但係個來電咧就冇咧顯示個即係電話號碼嘅。咁啊，當佢接聽嘅時候咧，佢居然咧就喺度就聽到一把女人聲好虛弱咁同佢講啊。咁佢就話咧，可唔可以救下我啊？咁樣講。咁啊，最初咧佢哋都已經個心都即係涼咗一截嘅啦。咁啊，但係都唔理啦，吸咗個電話就繼續即係影相打卡啦。咁點知咧冇耐咧個電話咧又再次響起喎。咁啊變咗咧佢哋一見到咁邪嘅情況之下咧，佢哋就直情咧就唔夠膽再拍攝啦。咁啊即刻就離開醫院。嗱，咁樣雖然佢3個就叫做疑似撞鬼啊，
咁啊，但係其實咧可以全身而退咧，其實都算好彩㗎啦。咁啊，更不幸嘅咧就反而咧就係後尾咧，亦都係有3個嗰啲年青人咧，就即係又去到杏林醫院探靈啦。咁其實咧佢哋話咧，其中一個人咧入到醫院嘅時候咧，就已經覺得間醫院咧就好即係唔自在啊，令人佢就覺得好局促啊，好悶熱咁樣。咁但係咧同佢同行咁其他2個人咧就反而唔係喎，佢就覺得間醫院咧就即係好陰寒，反而。咁啊，就當佢哋即係擾擾攘攘咁喺個醫院裏邊就行咗一大轉嘅時候咧，咁啊準備走啦。咁啊喺走嗰陣時候咧，即係話覺得啲空氣好悶熱嗰個男仔啊，突然之間咧佢手上面咧嗰串佛珠咧就爆咗，即係突然間斷咗落嚟。咁啊啲佛珠都跌到成地都係。咁佢哋即刻都覺得有啲邪噶啦。咁啊結果佢哋就幫手即係夾手夾腳咁啊執翻起啲佛珠咁啊走啦。咁啊，由於發生咗啲咁嘅事咧，佢哋亦都即係不敢怠慢啊！咁亦都曾經去到啲寺院裏邊咧，就即係拜下神咁樣。咁啊，其實個法師就話咧，佢哋3個人咧都其實都俾啲鬼咧纏住啊！咁就其實戴佛珠嗰個咧就較為好啲，即係斷咗佛珠嗰個啊。咁佢就話佢淨係啲鬼纏住啫，就冇咁恐怖。咁其餘嗰2個咧就反而更加恐怖，即係話佢哋咧除咗俾鬼纏住之後咧，話佢哋頸上面咧已經俾人咧就套咗一條繩喺度啊！即係當然唔係話真係有條繩咧，即係見唔到咁樣啦。咁就話佢哋嘅情況就較為差。咁啊，收尾就幫佢哋做咗啲收經嘅儀式啦。咁啊，收經即係收埋個收啦，經啊即係驚恐個驚。咁啊，我諗呢個應該就係佢哋一啲即係較為普遍嘅一啲稍為簡單嘅驅邪法事啦。咁啊，收尾佢哋做完咗啦，咁都冇嘢啦。咁啊，翻屋企啦。咁啊，點知過咗冇耐嘅，即係1-2日之內嘅事啫。咁啊，斷佛珠嗰個男人咧，佢哋就即係台灣啲人好中意自己即係揸嗰啲綿羊仔啊，嗰啲即係電單車咁嘛。咁啊，結果咧斷佛珠個男仔咧就出咗交通意外啊，咁啊重傷入咗院。咁啊好彩咧，深尾咧佢就救得翻嘅。咁但係咧因為個傷都傷得幾重啊，咁啊都住咗咧個幾2個月醫院。咁但係咧，你以為佢慘啦？咁但係咧，其實跟佢嘅同行嗰2個人，即係話俾條繩套咗條頸嗰2個咧，就更加不幸。咁就話説佢哋又係即係揸電單車嘅時候啦。咁啊2個人咧不約而同，即係佢哋唔係一齊嘅，即係分開發生嘅件事。但係咧，到結果就係不約而同咧，都係架車咧自炒啊。咁啊結果咧，佢嗰2個人咧，收尾就喺個交通意外裏邊咧就離咗世嘅。咁啊，自此咧就傳咗開嚟啦。咁就話咧，就即係喺杏林醫院探完靈之後咧，其實好多時咧啲人咧都會有意外發生啦。咁啊，但係咧，收尾就時至呢個2018年啦。咁啊，收尾杏林醫院咧亦都咧就賣咗出去嘅。咁啊，係由一間咧就銀行買咗落嚟，咁啊叫做京城銀行啦。咁就話説就會將個醫院咧即係拆咗佢之後就重修，咁就變咗去做佢銀行嘅總部之類。咁你話經佢拆咗之後再重建之後仲會唔會有啲咩靈異嘢發生呢？嗱，咁就不得而知。咁啊，大家要留意，到時聽下會唔會有啲新嘅新聞出嚟啦。咁啊，跟住講另一個詭異嘅地方呢，就係呢個新生戲院啊。嗱，咁其實呢，而家嗰度呢，就唔係再叫做新生戲院嘅啦。咁就其實就變咗一間咧好大型嘅卡拉 OK。咁但係個卡拉 OK 裏邊咧，亦都有好多咧，即係怪事頻生啊！咁啊，當中佢哋即係出名到咩程度咧？就係試過咧，即係有人咧就即係搭的士啦，就搭的士去西門町裏邊玩。咁就喺車裏邊咧，咁佢哋就會傾偈啦。咁啊講到咧就會去西門町裏邊唱卡拉 OK 啦。咁啊，居然咧喺呢個時候咧，個的士司機聽到佢哋咁講咧，竟然都自己搭嘴啊，就同佢哋講咧。即係話，你哋去西門町話唱卡拉 OK 係嘛？咁你哋咁啊，千祈唔好去邊間 KTV 啊咁講啦。咁就佢哋啲人就奇怪啦，即係問個司機點解會咁講啦。之後一個司機就支言唔以對咧，之後就即係只係同佢哋講佢話，總之你哋信我啦，即係嗰度就好邪好猛嘅，你哋最好咧就唔好去啦。咁即係話咧，嗰間卡拉 OK 咧，即係喺當地咧，即係鬧鬼嘅出名程度咧，就去到依度嘅。咁啊，首先講翻先啦，就講少少即係新生戲院啦。因為一般人好多時都會叫翻佢做新生戲院嘅。咁其實就追溯翻呢，咁佢就建於1957年。咁啊，其實當時嚟講呢，都算係一個呢，即係好大嘅投資項目啊，即係都抌咗好多錢啊。咁啊，成棟樓呢，就用咗啲好新式嘅隔音儀器呢，就做咗個玻璃幕牆。咁啊，即係就算呢，你出邊啲人點嘈都好啦，咁啊戲院裏邊呢，都可以好寧靜嘅。咁啊，同時嗰層樓裏邊除咗戲院之外呢，亦都有啲百貨公司啊、餐廳啊，即係其他娛樂設施啦。
咁一時間呢，其實都成為咗西門町上邊呢一個非常之多人去嘅一個娛樂嘅熱點嚟嘅。咁啊，其實呢，佢即係初初開幕嘅時候呢，就有啲即係唔係咩法科人士，即係啲對建築方面有認識嘅人呢，就覺得佢嗰棟樓呢就好有問題啊！就係呢，佢棟樓主要就係呢有嘅疏散設施呢就不足啊，因為佢裏邊呢就聽講啊，呢度我都唔知係咪，因為呢，佢哋話呢成棟樓呢就只係得一條樓梯同一部電梯嘅啫。咁即係基本上咧，如果大家同一時間有好多人要離開的話咧，咁其實就會令到呢個情況好擠擁啦。所以咧咁樣嚟講咧，就喺即係消防方面嚟計咧，就係一個咧就非常之大嘅隱患嚟嘅。咁啊，正當啲人即係提出呢個咁嘅隱患之後咧，咁啊，但係因為當時咧就即係可能呢個時代個關係啊，咁就有少少官商勾結之類啦。咁啊，可能用咗啲少黑錢嘅情況之下呢，居然佢哋喺消防上面有啲咁嚴重嘅隱患呢，但係當地嘅部門呢亦都冇呢，就話即係要求佢哋改善嘅。咁就去到收尾1966年嘅1月19日啦，不幸嘅事就發生。咁啊，當時喺佢哋4樓裏邊一間餐廳呢嘅霓虹燈呢，就因為嗰啲短路啊着火啦，咁啊結果呢就引發起火災。咁啊，由於個大廈所謂用嗰啲嘅隔音材料本身咧，其實就好易燃嘅，即係並唔係內火嘅，即係應該其實就唔合消防規格噶啦。咁所以就令到火勢咧，結果咧就一發不可收拾啦。咁啊，啲人喺慌忙逃走嘅時候咧，但係疏散嘅設施又不足，咁啊結果就即係逃生得好慢啊！大家都知道啦，即係逢喺啲咁嘅環境就兵荒馬亂，咁啊個個都即係爭先恐後咁樣咧，就會搞到咧就係好混亂噶啦。咁啊，結果咧有好多人咧，亦都即係逃唔出嗰個場地啊！咁啊，最慘咧就話咧，佢哋連側邊嗰啲安全門咧，竟然咧都俾嘢堵實咧，就開唔到。咁啊，不幸地啦，咁啊，結果咧就喺呢場火災裏邊咧，就有31人啊喪生啦。咁啊，其實件事過咗之後咧，咁啲政府都會即係做翻啲問責嘅工作啦。即係點解層樓會起成咁啊？咁樣咁啊，話説咧，當時都有4名嗰啲即係有關建築方面嘅人士咧，就被即係落案控罪嘅，即係罪成嘅啦。咁但係都係坐咗4年啦。咁啊，反而個大老細咧，阿周陳玉樹先生咧，就可以全身而退，即係佢又俾人告啊。但係咧就即係唔知點樣打甩咗啦，即係話佢冇罪啦。咁結果咧，佢就喺意外之後咧，佢就即係冇死心喎。咁啊，即刻咧就將嗰個棟樓咧就做一個翻新嘅工程。嗱，咁啊，其實咧話就話咧，佢哋重修嘅時候咧，其實都有怪事發生嘅。佢話嗰陣時咧，啲工業意外咧都係不斷咧好頻繁咁樣發生。咁啊，當中最犀利嘅咧就係咧，竟然亦都發生咗一次火災嘅。咁啊，幸好係發生喺即係喺個建築裝修嘅階段啦。咁啊，即係冇乜人嘅。咁啊，所以當時咧就幸運地咧就冇即係個人命傷亡嘅。咁但係咧就即係令到當時即係施工嘅人啊，亦都覺得呢棟樓咧其實都好邪。咁啊，結果喺下一年裏邊咧，成棟樓咧就完成咗裝修，咁啊重新開張。咁當時咧就由新生戲院咧就改名咧就變咗咧新星戲院。咁但係咧就自此之後咧，就因為啲人都呢件事記憶猶新啊，都唔係咁夠膽去嗰度玩。咁啊，所以咧生意咧亦都冇咁好。咁啊，收尾就喺2002年嘅時候咧就賣咗嗰棟樓啦。咁就變咗係而家一間好大型嘅卡拉 OK 啦。咁啊，而喺卡拉 OK 裏邊咧，就其實咧即係雖然話經過咁多次重修啊。咁但係咧，可能當地嘅冤魂咧都一直咧就停留咗喺嗰度啊。咁啊，怪事咧就依然咧就不斷咁發生。咁啊，其中有2單咧都幾得人驚嘅。咁就話説有個女仔啦，咁就去下卡拉 OK 嘅時候咧，咁啊想去洗手間補下妝咁啦。咁啊，結果就去咗洗手間就對住塊鏡補妝啦。咁啊，正當佢專心就望住自己塊面喺度整緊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佢就聽到佢背面咧就有把女人聲同佢講啊。佢就話啦。話你唔使化啦，你點樣化呢？你都唔夠我咁靚噶啦。咁啊，女仔就好奇怪啦，咁啊即刻就透過塊鏡就望一望背面啦，之後發覺呢，點知就冇人喎。咁佢又好奇怪啦，明明聽到聲嘅喎，但係就冇人。咁於是乎佢條氣又唔順啦，咁啊直情擰轉身呢，佢就望下個廁所究竟係咩事啦。咁但係點知呢，當佢擰轉身嘅時候呢，就嚇咗一跳，就居然見到一個呢披頭散髮嘅女人呢，就企咗喺後邊，即係佢嘅正後方。咁而嗰個女人咧最恐怖嘅地方咧，或者應該話嗰個女鬼啦，最恐怖嘅地方咧就係佢有半邊嘅面咧已經係燒爛晒㗎啦。咁啊，一剎那就嚇到嗰個女仔飛起啦。咁啊，即刻就離開咗嗰個廁所。
咁啊，結果呢個傳聞呢亦都不脛而走啦。咁啊，另外呢亦都試過呢，就有一班女仔即係全女班嘅，咁啊包咗間 VIP 房就喺度唱 K 啦。咁啊，當時呢其實原來呢就佢隔離嘅房呢亦都有即係朋友喺度嘅。咁佢個朋友呢就過嚟即係咁啊探下佢咁樣啦。咁就其實話說呢，嗰個朋友本身呢就有陰陽眼嘅，即係入咗嗰個 VIP 房裏邊呢，佢望咗一輪之後呢，就突然之間面色一沉啊！咁啊打完招呼寒暄咗幾句之後呢，咁收尾亦都走咗，咁啊翻自己嗰度。咁啊收尾冇啦，咁班女仔就繼續喺度唱 K 啦。咁啊都唱完啦，咁啊走嘅時候就過隔離房就揾翻佢朋友問一問，即係話俾佢聽佢走啦。咁點知呢？咁佢朋友呢就話：哦，你哋冇事啊！咁啊，你哋如果要走就快啲走啦。咁佢又問嗰個女仔點解啦？咁之後咧，嗰個女仔就話：佢話頭先呢，我就見到呢有個男人呢，好古怪嘅，佢就坐咗喺你哋個即係個 VIP 房裏邊。咁啊，另外嗰個女仔就講啦，佢話冇喎，我哋今日全女班冇男仔喎。之後呢，嗰個有陰陽眼嘅朋友就講啦，佢話我都知你佢唔係你哋朋友嚟噶啦，因為佢係另外一種朋友啊。因為呢嗰個男人呢，基本上呢係即係衣衫襤褸咁樣啦，就全身呢就燒焦晒個樣，咁啊應該呢都係啲鬼魂嚟噶啦。咁之後呢個女仔聽到之後就一驚啦，之後呢仲即刻就即係責備佢啦。咁喂，大佬，你咁樣又見到啲咁嘅嘢，頭先早講啊嘛，你又唔出聲，搞到佢哋後尾就即係逗留咗喺間房度咁耐。不過就幸好咁啊，見唔到嘅人就歸見唔到，見到嗰個就見到啦。咁但係見唔到嘅人呢亦都冇事。咁啊都可以咧，就即係安全咁離開啦。咁但係咧就呢件事亦都繼續又傳咗開去啦。咁所以咧而家嗰個卡拉 OK 咧都基本上就非常之出名噶啦，即係喺靈異方面啊。咁啊變咗咧，如果大家喺台灣玩又去西門町的話咧，如果真係唱 K 的話咧，就最好咧就搜尋一下啦。咁跟住落嚟要講嘅咧就喺桃園嘅華國戲院。咁啊話說華國戲院咧嗱，本身佢並唔係成棟樓都係戲院嚟嘅，佢本身嗰棟大廈咧應該就叫做咧桃園正法大廈。咁啊樓高大概5層到啦。咁啊當時咧就會有好多娛樂設施喺嗰度啦。咁啊即係有餐廳啊、商店啊之類啦。咁啊當中咧3至4樓咧就係呢個華國戲院。咁啊由於咧啲人通常咧就即係去到都係睇戲居多，咁所以咧大家就將嗰棟大廈咧即係原本即係桃園正法大廈咧，都會直接咧就叫做咧華國戲院咁樣嘅。咁啊華國戲院就點解會變成一個咁恐怖嘅地方呢？咁就事緣就要追溯翻去咧1990年嘅時候。咁喺1月27日嘅夜晚7點鐘左右啦，咁就突然之間咧華國戲院咧就發生咗火災。咁啊由於係當時嗰啲即係建築規管就唔係咁好啦，咁所以咧就用咗好多咧易燃嘅物料嚟起樓啊。咁啊，傳聞中咧火警嘅即係火頭嘅起點咧，就喺個地下室裏邊嘅一間茶藝館裏邊開始嘅。咁啊，結果火勢就一發不可收拾啦。咁啊，直接咧就燒到通頂啊。咁啊，當中咧就有28人咧就不幸離世啦。當中咧最慘烈嘅地方咧就係咧有19個人咧當中啊，就係咧喺佢哋全部咧都係逼埋喺呢一個戲院裏邊嘅廁所裏邊，即係諗住逃生，但係又逃生唔到啦。結果就即係屍搭屍咁樣咧，就搭咗喺裏邊嗰度嚟。咁啊，當時嗰個痛苦嘅情況，大家都可想而知啦。咁啊，而亦因為嗰28人裏邊咧，真係燒得太過勁啊！咁好多咧，其實當時可能真係冇 DNA 技術啦，咁啊變咗根本上就認唔出佢個遺體係邊個。咁所以咧，佢哋當地咧，收尾咧就喺嗰個遺址嗰度啊，即係華國戲院個遺址個地下嗰度咧，即係街嗰度嚟嘅啫喎。咁咧就居然咧就擺咗個壇位喺度。咁啊，上邊咧就擺咗28個神主牌啊，同埋啲香爐啊，咁喺度。咁主要都係用嚟安撫下嗰啲亡魂啦。咁基本上咧入咗夜之後咧，都唔好話入夜啊，就算日頭嘅時候咧，當地嘅居民咧，如果要經過華國戲院嗰個遺址的話咧，佢哋都唔會咧即係直接過去嘅，就寧願兜路行咧，都盡量咧就唔想經過嗰度。咁啊，話說點解華國戲院會咁多香港人識咧，就要講翻咧電視節目怪談啊。咁啊，曾經咧就帶隊咧就去到嗰度咧就探靈拍節目咁樣嘅。咁啊，當時嘅隨團嘅師傅就係阿司徒法正師傅啦。咁佢哋咧其實咧就曾經咧就2次咧就入去嗰個戲院，即係後尾呢個師傅咧亦都話咧，即係唔得啦，即係裏邊嗰啲靈體實在太過猛啦，即係為咗安全計咧，結果都係終止咗拍攝嘅。咁啊，其實呢個情況咧喺嗰個節目嚟講咧就較為少有啊。
咁多數咧你都順利拍攝到即係整個地方嘅，即係拍唔拍到靈體咧就另一件事。你話咧連入去拍攝即係走個圈咁樣咧都做唔到的話咧，咁就基本上喺佢個節目嚟計咧，亦都係一件咧唔係咁常發生嘅事。咁啊，而大家如果而家喺網上面搜查下的話咧，亦都可以睇到咧當時個節目嘅影片嘅。咁啊，當中咧亦都有流傳到另一個影片，就係話咧喺佢哋即係幕後裏邊，即係冇出到街嘅節目裏邊啊，就有人唔知道就拍到咧，就佢哋有個工作人員咧，唔知係喺戲院裏邊暈低咗啊，定做乜嘢事？咁啊，結果咧即係阿師傅都救佢唔醒啊。咁啊，師傅於是就提議咧，就帶佢去翻當地嘅廟宇先，即係就揾翻當地嘅廟祝咧，就去咧就即係幫佢作法咧，就希望救翻醒嗰個工作人員嘅。咁啊，呢段片咧其實之前喺網絡上邊都廣為流傳嘅啦。咁啊，而家就唔知仲喺咪度。咁啊，真假亦都難辨。咁但係咧，無論點都好啦，亦都反映出咧當時佢哋拍攝嘅時候咧，亦都真係遇到咧有相當大嘅難度嘅。咁啊，據翻當時阿師傅所講啦，咁佢就話咧，其實佢哋當地啲人咧就喺嗰個災難現場度，即係長期咁樣擺設咗一個類似神主牌，即係一個法壇咁嘅情況咧。佢話其實咧就並唔係一個正確嘅做法嚟嘅，因為咁樣咧，除咗咧令到有時啲冤魂咧就流連翻喺嗰度之外咧，亦都會咧引嚟咧即係街外邊嘅遊魂野鬼咧，都會咧即係趁機咧就進駐咗喺裏邊啊。所以咧，先至咁樣咧，就令到嗰個地方咧就變咗咁陰邪。咁啊，而喺網絡上邊咧，亦都有人曾經咧就分享過咧，就去呢個華國戲院即係探靈嘅呢個經歷嘅。咁啊，呢個即係台灣人嚟嘅。咁佢就喺呢個 Facebook 群組靈異公社裏邊咧就講嘅。咁就講翻啦。咁啊，嗱，主角我哋發個名俾佢啦，叫佢做阿明啦。咁啊，阿明咧。基本上咧，佢就唔係桃園當地人嚟嘅，咁佢係原本就住喺鄉下，咁就去桃園咧，咁啊讀書嘅啫。咁另外阿明咧就有個室友啦，咁我哋就叫佢做阿強啦。咁啊，其實阿明呢個人咧就好中意咧做嗰啲冒險啊啲咁嘅嘢。咁啊，當佢知道咗華國戲院呢度咁晚之後咧，其實就成日都想入去靈探嘅。咁啊，佢不斷啊即係嗌阿強啦，即係同佢一齊兩個去啦。咁但係其實阿強咧就覺得咧，即係佢係自己當地人啊嘛，即係由細至大耳濡目染都知道嗰度咧，即係唔係一個即係應該去嘅地方啦。咁所以都拒絕咗好多次嘅。咁但係後尾咧，因為阿明就不厭其煩咁樣咧，就去到騷擾阿強啊。咁啊，結果阿強都耳仔軟啦。咁啊，都應承咗佢咧，同佢一齊咧就做一次探靈啦。咁啊，講翻啦，咁其實佢兩個咧都就做足準備嘅。佢哋就未去到華國戲院嗰個遺址之前咧，亦都曾經咧先去啲廟宇度咧就拜咗一拜噶啦，即係保個平安先噶啦。咁啊，當佢哋咧就去到華國戲院嗰度咧，亦都去到嗰個即係擺咗神主牌嗰個地方咧，就上香啦。咁咧佢哋仲要咧就呢度擲埋聖杯喎。咁啊，但係咧佢又唔係真係即係好正統咁啊，揾個聖杯就揾咗兩個銀仔咁啊當係啦。咁就試過問就話即係可唔可以俾佢哋入去參觀下啦。咁啊，結果兩個銀仔擲出嚟咧就一正一反，咁啊即係聖杯啦。即係可以嘅意思啦，咁啊於是乎咧，咁佢哋咧就開始入去就做呢個探險啦。咁啊，其實咧佢哋話入到去咧就已經咧聞到咧呢啲好臭嘅臭味噶啦。咁啊，當佢哋咧去到二樓嗰陣時候，即係行樓梯去到二樓嗰陣時候咧，就已經聽到咧四周圍咧就好多咧即係跌由天花板跌嘢落地下啲咁嘅聲，即係有啲物件咧跌落地咁嘅聲。咁啊，其實咧嗰度即係都荒廢咗咁多年啦，而且亦都又冇嘢食，即係老鼠都唔會有噶。即係咁無端端有，即係佢哋咁啱咁巧，佢哋去嗰陣時先至跌咁多嘢落嚟咧。咁啊，其實就即係令到人哋咧匪夷所思啊，都唔係咁容易解釋到點解會咁樣。咁但係佢哋都唔理啦，即係雖然聽到嗰啲聲咧，咁但係都繼續向前行。咁收尾咧，佢哋就去到3樓，咁就去到咧當時咧就話咧最多人咧就困咗喺嗰度咧，就喪生嘅廁所裏邊。咁佢哋去嗰度行咗個圈咧，都冇乜特別嘢嘅，但係咧就仍然聽到咧就係。即係喺棟大廈裏邊咧，就好多跌嘢落嚟嘅聲啦。強咧就已經咧就即係諗住打退堂鼓噶啦，就叫阿明咧就快啲走噶啦。咁啊，但係阿明咧就一心咧就即係都唔肯制啊。咁啊，係都要咧上4樓咧睇埋先。咁啊，點知當佢兩個一行到落4樓樓梯咧，就喺佢前邊啫，即係冇幾遠嘅地方，1米都唔到啊，就有個磚頭咧就由天花板就跌咗落嚟。咁嚇到兩個咧就成個彈起。咁啊之後強啊，當然耍手擰頭啦，即係叫佢快啲走啦，叫阿明。但阿明咧就仍然係唔信邪喎，即係佢就喺嗰個地方咧就即刻喺度擲聖杯。
佢就問埋啲咩咧？即係問埋我話係咪呢度有靈體啊？即係你哋係咪唔歡迎我哋啊？即係諸如此類嘅問題啦。咁啊，全部呢啲咁嘅問題咧，都結果嘅得出嚟咧，都係砸到聖杯嘅。即係意思即係話咧，其實嗰啲靈體咧都唔想佢哋繼續咧留喺度嘅。咁啊，呢個時候咧，基本上咧阿強咧就信邪啊嘛。咁佢就即係點都唔肯上去噶啦。咁就剩翻阿明一個咧，佢就覺得啊，即既然嚟到呢度啦，咁啊冇理由爭少少唔上埋去睇噶。咁佢又結果咧就唔理個警告啦。咁啊，結果咧都係行樓梯咧，咁啊上到4樓嘅。咁啊，但係咧當佢上到4樓之後咧，就過咗冇耐，咁啊突然之間咧就有塊木頭咧跌咗落佢嘅身度，即係佢都即係痛一痛，成個跪一跪低。咁啊係喺呢剎那咧，佢就聽到咧後邊即係佢嘅耳邊啊，就有人同佢講咗句啊，即係叫佢快啲走，即係佢國語即係快滾咁樣啦。咁啊呢個時候阿明咧亦都即係不得不信邪啦，即係已經開始到有人身傷害嘅階段，都幾嚴重噶啦嘛。咁於是乎咧，咁啊即刻就落翻樓啦。但係咧點知當佢落翻3樓嘅時候咧，佢見到阿強咧就居然咧就暈低咗喺地下度嚟喎。咁佢又唔知咩事啦，咁啊即刻就跪喺佢隔離就喺度拍佢啦。咁啊收尾咧阿強就醒咗嘅。咁佢咧就話咧頭先咧當阿明上去4樓嘅時候咧，佢話佢突然之間咧就見到有幾個白色嘅人影咧就向佢咧飄埋嚟嘅。咁就飄埋嚟冇耐咧，即係佢驚都未即係驚得起嘅時候啊，就已經咧就成個人咧就失去知覺咧就暈低咗。咁啊一醒咧就係已經係阿明咧即係拍醒佢噶啦。咁啊既然發生啲咁嘅事，咁講真佢兩個冇理由再留喺度啊。咁啊即刻嗱聲就即刻離開咗嗰度啦。咁啊話說呢個時候臨走嘅時候咧，阿明就即係轉頭望翻去即係頭先上4樓嘅樓梯度啦。竟然呢一剎那咧，佢都見到咧有一排嗰啲人啊，即係好似人形咁嘅白影咧，就企咗喺樓梯度。咁啊令到佢咧即係個心都即刻嚟一嚟啦。咁啊更加咧就嗱聲冇鞋玩劇走啦。而因為佢哋發生咗呢啲咁嘅類似即係同靈體接觸嘅事件啦，咁佢哋都驚啦。咁啊去到當地嘅土地廟咧，又再次拜一拜先。咁啊當佢哋去到咧土地廟嘅時候咧，咁啊臨去到土地廟，突然之間咧阿明咧居然咧就輪到佢暈低咗喎，係唔知咩事嘅喎。即係兩個人行得好地地之後，突然之間臨到間廟嗰度就暈低咗。咁啊於是乎即係阿強就冇辦法啦。咁啊唯有咧都要即係抬住阿明咧就一齊入去間土地廟裏邊。咁啊當時咧個廟祝公咧咁啊即係知道件事之後咧，就同佢哋搞啲法事啦。咁收尾咧就阿明咧都醒咗嘅。咁啊但係咧就收尾當阿明醒咗之後咧，據佢講翻啊，佢暈咗嘅時候咧，其實咧就發咗個夢嘅。佢就發覺咧自己咧就入咗去間土地廟裏邊。咁啊突然之間咧就見到土地公啊。咁啊佢又同阿明講，佢話你過嚟啦。咁佢哋咧只不過咧係啲即係唔識嘢嘅細路仔嚟啫。咁啊而家咧就等我帶你去咧你應該去嘅地方。咁啊就講完呢句說話之後咧，阿明就見到咧佢身後邊咧突然之間咧就有個白影咧就走咗出嚟。結果咧就跟住有土地公咧咁啊走咗去。咁啊而跟住咧阿明咧即係從佢暈低咗之後咧，就喺廟裏邊咧咁啊醒咗。咁之後咧咁啊當然啦，裏邊廟個廟祝就即係斥責咗佢哋一輪噶啦，即係話點解啲後生仔你哋即係咁多嘢唔做，咁中意去靈探咁樣啦。咁啊鬧完之後咧，咁啊收尾都咁啊，但係都照幫佢哋搞一啲儀式嘅。咁啊搞完咧，亦都走咗。咁啊樓主亦都收尾講翻，咁亦都好彩咧，冇乜咩事咧，就需要跟手尾嘅。咁啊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咧就真係上咗去上面探險噶啦，就係所謂嘅有人分享出嚟嘅經歷啦。咁啊不過咧華國戲院咧收尾就喺2009年之後咧，其實咧就俾當地嘅政府咧就勒令咧咁啊拆除咗噶啦。即係而家其實就冇咗嗰度啦。咁啊有啲奇怪嘅就係咧話當時咧拆完之後咧就變到一片空地啦。咁就喺空地上面咧就唔知點解，即係唔知邊個嘅主意啊。咁啊種咗咧7棵樹喺度。咁而且嗰7棵樹咧又唔係並排咁樣種嘅喎。咁啊好零丁咧喺唔同嘅角落嗰度咁樣。咁啊啲人就問過個政府點解要咁做啦。咁佢哋就話要綠化環境。咁但係咧你諗下啦，即係有個差唔多足球場咁大面積嘅一個荒地。咁啊，但係上邊咧就淨係種咗7棵樹咁多啫，即係你話咁樣可唔可以叫做綠化環境啦？即係大家心中有數啦。咁啊，所以當地嘅人咧亦都明白呢個道理啦。咁佢哋都覺得咧，其實個種嘅7棵樹咧，應該咧就係咧佢哋就係類似一啲就係鎮住冤魂之類嘅作用嚟嘅。咁但係咧，因為始終佢哋就唔係嗰啲師傅啊，咁啊當中嘅原因同細節咧就亦都唔知。
咁啊講就奇怪喎，即係咁收尾拆完之後咧，大概7年到啦，咁居然咧就有發展商咧就買咗嗰笪地咧，就要嚟起樓喎。咁啊，大家就可能奇怪啦，即係你起個咁樣嘅咁猛鬼嘅地方個原址起樓，即係做呢個即係民居啦。咁啊，基本上冇人買先係啊。咁但係咧，點知又唔係喎？因為當時咧個發展商咧用於呢個低於市價嘅價錢咧去出售嗰啲單位。咁啊，結果咧收尾咧就俾人咧買到咧真係住滿晒人喎。咁啊，而住咗裏邊嘅人咧，收尾啲人再訪問講翻咧，住嘅人咧亦都咧就即係相安無事，一切都平安啦，就從來咧都冇發生過啲咩怪事。咁啊，而華國戲院嘅恐怖傳說去到呢一剎那咧，咁其實就都畫上咗一個句號噶啦。嗱，咁跟住落嚟咧，要講嘅鬼地方咧，就係咧呢個錦新大樓啊。咁本身就係一棟民居嚟嘅，即係啲住宅嚟嘅。咁啊，講下佢背景先啦。咁啊，其實佢前身咧就叫做蝴蝶大廈。咁啊，當時嚟計咧，其實咧係一個咧就好先進嘅大廈嚟嘅。咁佢就成間大廈咧，就住宅大廈好少有噶嘛。佢就用咗玻璃幕牆嘅設計方法，即係密封咗咁啊，但係就用中央空調咁樣啦。咁啊，就算係到大門咧都做到咧，就好似係啲酒店嗰啲咁嘅旋轉門咁樣。咁啊，成間嘢咧都非常之華麗嘅。咁啊，當時嚟計咧，佢即係1樓、2樓咧就係啲餐廳商店啦，3至5樓咧就租俾人做辦公室嘅。咁啊，6樓以上啦，咁都係一啲咧就細細地嘅套房，即係俾人住嘅。咁啊，而佢嘅地下室咧亦都有啲桑拿啊、餐廳啊、美容院啊之類啦。咁啊，其實當時嚟講咧，都係一個叫做當地嘅一個地標。咁啊，亦都好多人咧就會中意去嗰度住啦。咁因為之前佢哋上面嗰啲好多唔同嘅小套房咧，其實有分成好多唔同嘅業主噶嘛。咁佢哋收尾就當時就唔知邊個諗咗方法出嚟。咁佢就話咧，即係話，與其大家咁樣分租俾人咧，不如大家就將嗰個業權咧就統一。咁啊，將佢咧就變成一間咧，直情係一間酒店。咁樣咧，可能酒店咁樣租房出去咧，賺嘅錢咧就會更加多。咁啊，後尾呢啲業主亦都同意嘅。咁啊，結果收尾就改建啦，將上面嘅套房咧就變成即係統一，就變咗一間酒店。咁當時就叫做時代大飯店嘅。咁啊，呢度講一講啦。咁啊，不過可能大家都知㗎啦。咁啊，台灣人咧就我哋叫酒店啦，佢哋唔係叫酒店嘅，佢哋叫飯店嘅。咁所以佢個名就叫時代大飯店啦。咁啊，但係好不幸地啊，咁啊呢棟咁嘅酒店啦，就喺1984年嘅5月28日咧，因為佢對當中咧2樓一間餐廳個天花板上面嘅電線咧就短路啊。咁啊，結果咧就發生咗一場咧好大嘅大火。咁啊，本來大火就已經得人驚㗎啦。咁啊，加上咧，因為佢嗰個樓嘅設計咧係啲風式嘅玻璃幕牆咁嘅設計啊嘛。咁啊，結果啲濃煙咧就散唔走啊。咁啊，反翻轉咧就焗住喺個大廈裏邊。咁啊，結果個情況咧就非常之慘烈啦。咁啊，不幸地啊，當時咧就有19人喪生，就47人受傷。咁佢哋就發現當中咧就有好多啲即係燒死咗嘅人咧，就大家都混埋咗喺嗰啲咁嘅浴室裏邊啊。咁啊，即係揾唔到地方逃走啊嘛，結果就活活地咁樣就即係唔知係焗死啊，抑或係真係燒死咗啦。咁啊，後尾經過大火之後咧，咁佢哋又將嗰度重新改建啦，即係個業權人亦都死心不息啦。咁啊，結果咧就將佢重建完之後咧，就改咗個名，就叫做優士大飯店。咁啊，但係又唔好彩喎。咁啊，去到1996年嘅11月13日咧，又發生咗一場大火喎。咁啊，即係動用咗即係好多消防人員啊，各方面去即係灌救啦。咁啊，今次嘅傷亡咧就少啲，咁就2死60傷。咁但係咧都叫做悲劇啊，都有人喪生啦。咁啊，所以咧始終到大廈咧就開始咧就令俾人咧就覺得係一啲咧即係較為邪門嘅地方。咁啊，由於正當嘅人家收尾都即係都會驚啊，就唔夠膽喺嗰度再住啦。咁啊，變咗咧真正租用翻嗰度嘅地方嘅人咧，都係一啲咧即係特殊行業啊，即係其實即係佢當時佢哋啲人就叫做特殊行業啦，即係隱晦啲講。咁啊，其實都係啲黃色產業嘅即係地方啦。咁啊，結果嗰棟大廈咧，除咗火災之外咧，收尾亦都發生咗一啲咧不幸嘅事件。咁啊，試過就有啲因為男女關係嘅問題啦，即係男朋友話殺咗個女朋友之後，自己又輕生咗咁樣。咁而收尾喺2016年咧，亦都試過咧就發生火災嘅。咁啊，基本上錦新大廈咧就已經係被當地人咧就當係一個咧即係當地嘅第一兇宅啊。咁啊，奇怪嘅事件有啲咩咧？
咁就話咧就試過咧有啲即係外送員啊，即係外賣嗰啲啦，咁就去到送外賣啦。其實最初咧佢哋接到個單咧就話係錦新大廈咧，其實都唔係好想去噶啦。咁啊，但係嗰時係半夜又冇乜單，咁啊佢哋為咗賺錢啊照去啦。咁嗰個客咧基本上就去做即係個登記就係話係住喺12樓嘅。咁於是嗰個外送員咧咁啊搭 lift 啊就上12樓啦。咁啊點知個 lift 咧就上到12樓之後咧，道門就唔開喎，即係佢撳極開門掣咧都唔開。之後突然之間轟轟兩聲咧，個 lift震一震咧，就突然之間急墜咧就落翻到去6樓。咁喺6樓度停咗一停，咁佢又試過咧又係撳開門掣唔得，之後就撳埋嗰啲即係揾 lift 嗰啲求救鐘噶啦，但係都冇反應。之後個 lift 咧又再次墜一墜，一落就落到咧就地牢咧，即係 B1 嗰一層。咁啊去到嗰度咧就反而棟門咧就突然之間咧就慢慢咁樣打開，但係打開咗之後咧，個外送員咧就見到咧，其實佢 lift 門即係開咗之後見到啲咩咧，就係一棟咧就白色嘅牆啊，即係意思就係嗰個位咧其實就俾人咧封咗嘅。咁啊見到咁樣就即時就好驚啦，即係大佬你好似空網咁嘅劇情咁樣。咁啊結果佢就即刻又撳閂門掣之類啦。咁啊但係棟門又唔閂喎。咁啊收尾咧佢就又係即係好似好多朋友一樣啦，即係去到咁嘅情況咧，就喺度念經啦，即係識嘅經乜都念晒出嚟噶啦。咁啊念咗一輪，咁啊好彩，咁啊收尾到 lift 門咧就收尾就即係再係緩緩咁樣閂上啦。咁啊結果佢亦都可以咧上翻去地下嗰度嚟嘅。咁我嗰陣時佢即刻就好驚啦，就即刻見到個管理員咧，就同個管理員講啦。咁點知咧個管理員咧聽到佢咁講咧，就冇乜即係反應，仲要好冷漠咧咁樣同佢講，佢話：咁你想送生的話，咁你就唔好搭呢部 lift 咯，你咪搭隔離嗰部 lift 就冇事噶啦。咁啊結果個外送員啊真係搭咗另一部 lift 啦。咁啊收尾又真係冇事，咁啊順利咧就可以咧就送咗佢嗰單即係 order 啦。咁啊另外一個較為多人知嘅故事咧就係話咧當時咧就其實佢哋附近嗰度又有間警局嘅。咁啊有個初出學堂嘅警察咧，咁就即係單身寡人啊，咁啊諗住咧就喺錦新大廈嗰度咧就租間房，咁啊近警局，咁啊翻工放工啊方便啲啊。咁啊於是乎咧，咁佢就其實佢啲同僚咧都叫咗佢噶啦，即係你呢度即係度度都可以租，你就唔好租錦新大廈。咁但係咧佢又後生仔咧，即係血氣方剛咧，就又唔即係唔信邪啦。咁啊結果都照樣係租嗰度。咁啊到佢睇樓當日啦。咁我就早個業主去到嗰度嘅，咁於是乎咧，佢就自己上咗嗰層樓度咧，就諗住等個業主。咁啊喺等嘅期間咧，就見到有個咧就都幾靚嘅女仔啦，咁啊走埋去同佢搭訕啦，咁啊結果兩個人就傾起上嚟。咁啊傾到咁上下嘅時候咧，嗰個業主咧亦都咧搭 lift 咧就上到嚟啦。咁啊當個業主一嚟到嘅時候咧，咁嗰個男人啊即刻望一望啦，即係個警察，咁就見到係個業主，咁之後就同佢打招呼咁樣啦。咁之後呢個時候咧，業主行到埋佢身邊咧，就同嗰個警察講啊，佢話：你頭先做咩對住啲空氣自言自語啊？之後個警察話：唔係啊話，頭先明明我同個女仔傾緊偈嘅喎。咁啊當然啦，結果個警察之後知道呢件事之後咧，咁就當然冇租到嗰個地方啦。咁但係咧發生呢啲事咧，都未令到個錦新大廈咧可以成為一間即係話咁即係猛鬼大廈。因為咧，其實呢啲咁嘅少少靈異事件咧，我相信咧喺唔同嘅地方嘅大廈咧，亦都會曾經發生過一兩單嘅。咁啊，而之所以佢嗰度會即係變得咁出名、咁恐怖咧，就竟然啊就試過咧有啲記者咧就即係去嗰度採訪啦，即係始終嗰度大廈出名啊嘛。咁啊，最初諗住搭 lift 上14樓，咁啊開始咧就即係喺度影下相啊，睇下啲情況啊。咁之後咧就即係搭 lift 咧就逐層咁去觀察啦。咁啊點知咧？但係咧到佢咧第一次搭 lift 就上到14樓嘅時候咧，道門咧又係唔開。咁啊結果個 lift 咧又係震下之後咧，又由14樓咧就跌翻落去個7樓嗰度嚟。之後由7樓咧又升翻上去咧12樓，之後12樓咧又去到6樓，即係成個 lift 咧就好似黐咗線咁。咁啊佢啊梗係當然驚啦，即係韞喺個 lift 裏邊，咁啊開門又開唔到。咁好在啦，咁到6樓嘅時候咧，收尾到 lift 門都開到嘅。咁啊，到條 lift 門開到之後咧，咁佢都唔理咁多啦，即係嗰啲好明顯就壞啦。咁啊，佢都唔諗住再坐 lift 噶啦，即係諗住行樓梯就算數。咁啊，結果佢就喺嗰層樓度行啦。咁啊，當佢咧行到嗰層樓嘅即係走廊尾啊，咁就諗住行樓梯嘅時候咧，點知咧就喺巷尾嗰度咧就俾人發現咗一個奇景啊！個奇景係咩咧？就竟然咧喺嗰個
即係喺走廊最盡頭嗰度咧，就起咗一個咧好似神壇咁嘅嘢，咁但係就唔係神壇嚟嘅。咁嗰度咧就有啲幾排嘅陳設啦，上邊咧就擺滿咗咧啲神主牌喺度啊，咁有幾廿個喺度嘅。咁啊，當中仲有啲係有香爐啊，有啲就神主牌就係有埋啲先人嘅樣添。咁啊，即係你話死唔死啦？咁你明明係間即係民居嘅住宅大廈嚟噶嘛？咁啊，你就直情咧就嗰度搞到嗰度咧就好似咧啲骨灰龕一樣。咁就即係其實即係如果你正常人知道，如果你棟大廈有個咁嘅地方咧，我相信都冇乜正常人咧會喺裏邊住噶啦。咁啊，而當佢咧就影完呢啲相之後，就收尾就即係擺咗上網啦。咁啊，呢件事咧亦都咧就瘋傳咗出去。咁啊，亦都有好多人咧就即係慕名去嗰度就靈探啦。咁啊，主要都係睇一睇咧佢當中咧即係嗰個神主牌嗰個位咧嗰個特別嘅地方嘅。咁啊，而亦因為咁樣咧，就令到咧錦新大廈嘅即係個當中嘅恐怖程度咧就倍增，就亦都流傳得就更加廣啦。好啦，咁跟住落嚟咧要講嘅咧，亦都係一棟咧住宅大廈嚟嘅，咁就所以都唔係叫空宅，叫空樓啊，應該話。嗱，咁呢個咧就係咧都幾出名嘅當地，就叫做西寧閣宅。咁啊，簡單介紹一下佢先啦。咁啊，西寧閣宅咧就喺1981年建成啦。咁就地下有一個地牢啦。咁另外咧就樓高14層嘅。咁地下就係商場，2至4樓咧就係辦公室，5至14樓咧就係住戶。咁啊，當中咧就差唔多有500戶嘅，咁就其實都睇到個情況就係，即係個住戶都應該係非常擠迫嘅啦，500戶咁多。咁啊，點解佢會咁出名咧？就係主要咧就係自佢建成到即係啟用嘅呢幾十年間啦，就足咧就有30次咧呢啲非自然死亡嘅事件啊。咁啊，當中咧大部分咧都係空中飛人啦。咁就一切嘅靈異事件呢，就傳聞呢最初呢就係從一單意外呢開始嘅。咁呢單意外呢，就係話喺説起呢個1987年嘅時候啊，咁啊佢裏邊嘅 B 座呢，其實就有2部電梯，咁啊唔知發生咩事，咁啊2部電梯呢，就同一時間呢，就突然之間失靈啊，2部電梯都卡咗喺個頂樓上邊，咁就即係個 lift 就唔喐，但係道門呢就開唔到。咁啊，當時 lift 裏邊啲人咧又唔知點解咧，佢哋又唔等呢個即係消防員嚟幫手啦，居然咧就自己咧就從呢個即係電梯上面咪有度即係講安全門嘅，即係睇戲成日都有啲人擒上去嗰啲咧，咁佢哋就真係咧就擒咗上去上邊，即係透過咁嘅方法咧就離開個 lift 即係逃生嘅。咁啊，但係咧當中咧就唔好彩啊，因為有個小朋友就跟住佢哋咁樣做啦，但係結果就不幸就失足啊，咁啊結果咧就直墮落去個電梯槽嘅底嗰度，咁啊當然就此就即係走咗啦。咁啊，另外喺第2年咧，亦都發生咗一啲咧就情殺案啦，就係即係有啲爭風呷醋嘅事件咧，就有啲即係有個男人就唔知因咩事就咁啊殺咗佢女朋友嘅一個男朋友啦，咁啊即係有一啲兇案嘅發生。咁啊，而自此之後呢，就裏邊較多出現嘅呢，就係啲空中飛人啊，即係基本上1年裏邊呢，你都會有3至4次嘅。咁啊，傳聞亦都係好多嗰啲咁嘅特登去做空中飛人嘅人呢，本身呢並不是就係住喺呢個西寧閣宅度嘅，係特登呢就走去嗰度呢，就咁樣去做呢件事。咁啊，而當中個居民呢，基本上呢亦都呢就即係終日惶恐嘅，基本上每到夜晚呢，就盡量呢就唔會即係出門嘅啦，即係留翻喺屋企裏邊嘅啦。咁就因為咧，佢哋好多時咧都話夜晚嘅時候啊，成日都會喺個大廈嗰個天井裏邊咧，就聽到一啲就係笑聲啦，一啲就係喊聲啦，即係個感覺咧都鬼哭神號，都幾恐怖下嘅。咁啊，最得人驚嘅地方就係咧，因為多呢啲事發生啊，咁啊試過咧就曾經咧就有一個派出所咧就去咗去即係當地嘅1樓裏邊就即係變咗做一個警察派出所啦。咁喺個派出所裏邊咧，咁啊有啲警員嘅休息室噶嘛。咁啊，試過有個男警咧，就喺休息室裏邊就瞓覺啦。咁啊，點知瞓醒咗之後咧，就發覺成個人咧，即係就倒轉咗啊！即係本來頭嘅地方就變咗腳，腳嘅地方就變咗頭。即係其實都幾難嘅。即係就算你幾冷瞓咧，都好少可以會咁樣大反轉嘅。咁啊，最得人驚就係咧，佢收尾醒翻之後咧，睇一睇自己嘅小腿嗰度咧，即係燭火嗰度啊，竟然咧就發覺咧就有啲咧俾人即係抓過嘅指痕喺度。即係可能咧根本上就係俾人咧夾硬將佢掹住咧，將佢倒轉咗嘅。咁啊，即係話啲警察咧都即係咁正氣咧都頂唔住咧。咁嗰度應該係真係都幾猛下噶啦。咁啊，當中最恐怖嘅地方就係咧，基本上喺嗰度住啲人啊，就都不論日夜啦。
咁佢哋經過啲走廊位之後咧，都唔夠膽咧就望落樓下嗰個天井嗰度嘅，因為咧傳聞咧，如果你望落嗰個天井度咧，就會見到一個咧即係着白衫披頭散髮嘅女人咧，就同你揮手啊，即係都唔係叫揮手啊，而係握手啊，即係咧好似叫你落嚟啦，落嚟啦咁樣喺度，即係用個手勢咁同你表達啊。咁啊，啲人就所以咧就算每次經過啲走廊咧，都會急急腳咧咁啊行過，咁啊絕對就唔夠膽望向嗰個天井嗰度嚟嘅。咁啊，當地自己台灣咧，亦都有啲人咧就講，即係揾咗啲風水先生去睇啦。咁就話其實嗰棟樓咧就都即係起喺一個即係唔好嘅地方啊，即係喺啲陰地嚟。咁啊，所以咧先至會咧就有咁多意外發生。之後咧佢仲話咧佢嗰個名咧亦都改得唔好啊，即係西寧閣宅咧佢哋就解做咧即係歸西先至得到安寧，所以咧就先至會令到咧就即係咁多嘅非自然死亡出現啦。咁啊，但係都可以講話事過境遷啦，因為去到咧2024年咧，就大廈咧就開始咗做拆除嘅行動，咁啊住戶亦都搬走咗，咁啊結果之後第日拆除咗重建之後，仲會唔會有啲靈異事件發生呢？咁啊要睇下第日咧將會發生成點啦。好啦，咁今次嘅古仔咧就嚟到呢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啊再一次提醒大家啦，咁如果大家有啲咩親身嘅靈異經歷啦，或者聽朋友聽翻嚟嘅靈異經歷都好，如果想同其他聽眾分享嘅話咧，就可以投稿俾我哋嘅。咁啊投稿方面咧可以用文字咧或者錄音咧亦都可以。投稿個電郵地址咧就喺呢度。好啦，咁今次嘅節目咧就係咁多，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